今日帶各位嚟睇一個2房嘅收樓片。咁業主就買咗呢個2房嘅David Wilson Homes 嘅 Wilford， 就喺利物浦區。咁今日收樓。咁個單位就基本上同Barratt Home 嗰隻 Danforth 一樣 size， 620尺，就細間啲嘅。咁就分別就係呢度有個獨立嘅廚房，咁就分開咗，就唔同嗰個唔係 open plan kitchen 同埋 diner 一齊嘅。咁有個位做雪櫃啦。呢間就唔包家電嘅，基本上係。咁有個位有洗衣機同埋洗碗碟機，櫥櫃就揀咗啲顏色啦。原本客人都係10月聖誕節之前收樓嘅，但係問題就佢自己個 mortgage 都有啲問題，咁所以做唔到，趕唔到聖誕節之前。咁花園方面呢，就因為天氣太凍啦，所以就唔可以鋪草，要等呢個天氣暖返啲先可以鋪返啲草皮。咁都好大嘅花園啦。咁基本上呢個花園就向西南嘅，所以就好陽光啦。咁影返大門呢邊啦。咁各位都見到有個 fuse 箱喺度門口啦。咁亦都有個solar panel 嘅 isolator 同埋嗰個控制器喺度。OK， 樓下就有洗手間啦。就因為佢係單邊，所以有窗嘅。咁有個抽氣扇喺上邊。OK。就可以上樓梯睇下啲房。咁樓上基本上就應該同2房嘅 Danforth 就係差唔多一樣啦。咁呢個就主人房。OK， 咁上到嚟呢個就係 Bedroom 2。因為而家其實今日咧，雖然係冬天咧，但係就陽光普照，所以搞到個單即係入邊有少少背光。樓上因為樓梯頂嘅 bulkhead， 所以就有呢個咁嘅 closet 位喺度。咁David Wilson Homes 嗰啲loft 嘅門咧就會有少少唔同啦，同 Barratt Homes 嗰啲就。咁其實個房都好大。呢個就係洗手間啦。洗手盆都好大。咁就有 shower bath 啦，因為一個浴缸。咁就呢個就係恆溫式嘅水喉控制器。好啦，跟住就到主人房啦。咁今日就好太陽啦，太陽出返嚟啦。咁主人房就一般就有3個電掣啦。咁1、2。跟住第3個，跟住有個電視機插蘇天線位 ，OK。咁帶大家睇下望下出邊嗰個花園。我開小窗，可以望下先。咁我開咗窗，而家可以大家望下。
咁隔離就鋪咗草㗎啦，因為隔離都係入咗火，隔離單位入咗火。咁呢個就未鋪得住，咁要等遲少少先鋪。咁其他啲單位都 OK 好大啦。其實都幾中意呢個單位，因為大家都各位留意到咧，其實樓梯頂呢度，樓梯開始呢度有個窗喺度。咁除咗個樓下個 cloakroom 有個窗之外咧，咁呢度都有個窗。咁夜晚黑即係都唔使話要開燈上樓梯，如果有出邊有街燈嘅話。